我哋坐呢度啦。坐。乘坐期間請勿揸。或將手腳伸入Each raft contains 同埋小朋友平分嘅。 the other passengers on a raft. 好，兩位小朋友望住你。Will get wet. 好。 With damage, please do not 好。 mobile phone 得唔得啊？你要笠住佢，踩住啊！睇住啊！得唔得啊？要包住屎忽啊！有邊度包住啊？嚇？有冇啊？有冇包住屎忽啊？點解佢唔要嘅？唔使咯。做緊嘢啊？哇！哎呀！對。點解你會濕嘅？唔緊要啦，隻手。好辛苦嚟。落雨嘅冇啦。咁你笠低個頭啦。好似我咁啦。係啦。睇我啦！搞嚟搞去，唔係邊個媽話佢哋點？你成日都理佢。係啦，你笠住佢。唔可以笠到咁大嘅，滑啊！得咯。過咗一個凹凸咧。嗱，你又跟住鞋濕啊！我已經係濕咗啦。你唔好搞啦，唔好喐啦，唔該你。哎呀，得啦，唔好喐，得啦，唔好喐得㗎。點解今次咁多水嘅？咗水？點解今次咁濕嘅？幾次玩都唔因為今日熱啊嘛。濕啊！點解唔好？嗰種血石洞啊，會整你落去㗎，小心啲啦你！驚咩啫？真係會整你落去㗎！使乜嗌啊？我睇過啊！好啦，跟住。係啊，係我仲有㗎，嗰隻牛好大㗎，會濕濕㗎啦。喂，冇啲狗啊？ Apple 同佢都係咩？邊度啊？邊度後邊啊？啱啱之後50分。哇！一成衝晒。幾得嘅。濕好多，啲好大嘅。可能下啦，好大嘅。我依家呢度我揾到好㗎啦，家姐。我哋啱啱就話我呢個位最係啊係。啲鵝嚟㗎。唔係嗰個位啊，出口大嘅。你唔知啲隻嚟㗎嘛？對。